即係今日咁樣嘅一個同我哋分享佢嘅嗰個心得。不過佢啲功力咧，我哋係好耐都跟唔到嘅，不過一定要學。唔好以為自己年紀大就唔使學，好多嘢都要學。係咁師母都係啊，師母佢真係好幫忙嚇，令我哋大弟子阿 Maggie。好多謝，真係做好多嘢。咁我諗呢個係一個開頭。如果再要深入啲咧，跟阿盧老師再要即係領略佢多少嘅嗰個學問咧，我諗都要花好多我哋嘅功夫落去先。咁咧，我哋阿天樂，或者你出嚟咁咧，我哋位阿天樂咧，佢喺我哋都係嚟咗好多次嘅，即係好資深嘅。呢位啊，嗰位戴口罩嗰個。咁咧，佢話好多謝知道盧老師今日咁係有一個嘅，佢話。哎呀！你太客氣啦！多謝。唔識，多謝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我咧就係我係中國書法會你冇所謂。呢個咩全民嗰圖書館都一班同學咧，而家咧咩期喺度？我從來咧一分錢唔收佢一定要攞居馬費，因為居馬費係大家規定啊嘛。咁攞咗之後咧，居馬費要飲茶嘅，大家一齊咧上過前去飲茶，或者下載過之後再去飲茶咧，嗰啲人從來咧老師係出得。老師企好啊，影張相，唔好講咁多嗰啲。多謝，唔好咁講。望住鏡頭，望鏡頭。多謝。呢個少少嘅，唔好當係乜嘢啦。係我哋大家。好有心㗎。另外咧，還有就係補充啦。阿 Maggie 咧，郭小姐咧，佢咧就經常咧就係網上咧去到同我哋嗰個會咧就買好多筆、圖章同埋各種嘅紙。嗰啲紙咧，老師佢哋學先講啦，嗰啲唔學啊。又有呢個，佢唔係去做生意啊，佢本身就係即係為我哋嗰個會服務嘅啫。咁咧，如果你哋需要咧，佢就真係好嘅。即係一刀嘅宣紙咧，喺市面上賣30幾蚊嘅話咧，佢落喺大陸直接進口咧，即係寄嚟咧，係大概20蚊多啲咁就買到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想要嘅咧，市面又有乜嘢都有，都可以咧麻煩Maggie姐。